最後呢隻咧，我哋叫做證明題啊，證明嘅 proof 啊。咩叫 proof 咧？就係點樣樣證明佢哋係 parallel lines。嗱 parallel 咧通常就兩畫咁樣樣嘅 parallel，證明佢哋 parallel lines。咁我哋有3個原因咧去證明佢係 parallel lines。咁就係點咧？嗱，我自己作一個情況出嚟。嗱，留意翻咧，今次我個圖咧就冇嗰啲箭嘴，冇箭嘴意思即係冇話佢係平行線嘅。咁我哋點樣 prove 佢係平行線咧？嗱，假設啊，即係你搞完一大輪嘢啦嚇，我當呢個係140啦，好唔好？呢個係個 E 啊，OK。直線嚟噶嘛，咁啊，我哋應該計到 A 咧就會等於180減140嘅，咁就 adjacent angle on straight line 啦。我自己作一條題目俾自己咋嚇。好啊，咁我哋咪計到 A 咪係咪40啊 ？OK。A 係咪40啊？咁由於咧 A 咧亦都等於翻 angle，我當呢個係 F 啊，EF dot 嘅都係等於40個，咁啱啊，咁啱咧 A 都係等於40。嗱，咁我哋咁啱得咁巧咧，就可以調翻轉去 prove 翻咧，所以我哋證明到咧，其實 A boy 咧其實就係平行線嘅。OK， 同你平日嗰隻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咧頭先平日嗰隻就係、我話咗俾你聽佢係平行線啦，所以講兩隻講一樣。而家調翻轉，我話俾你聽呢兩隻講一樣，所以佢係平行線，調翻轉咁嘅啫。OK， 調翻轉咁樣睇嘅啫。咁所以咧係，但係咧好多學校咧就或者好多老師都好少講嘅，但係呢隻你要識嘅。OK， 用呢個原因 corresponding angle equal 意思即係兩隻講一樣，因為呢兩隻講一樣，所以佢係平行線。OK， 咁我上面嗰個咩 adjacent angle 我自己作出嚟嘅啫。咁我咁啱證明到 A 就係40度喎，咁嘅意思。咁亦都有另一個情況嘅，咁再作多個情況俾你啦，再作多個情況俾你啦。咁就例如啦，用翻呢啲，又係用翻呢個啊。咁樣啦，好嘛？咁就今次30度啦 ，OK。咁呢個150啦，呢個叫 A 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今次就咁我就係計下 A 先啦。A 我諗都知係嘛，180減150咯。adjacent angle on straight line。咁 A 咪30咯。好啊，嗱咁啱咧，呢隻嘅 A 咧同呢隻30度咧就一樣喎。咁我哋可以點樣表達咧？由於用翻頭先好似上面咁樣啦，GF dot 啦，都係等於30。嗱，今次嘅原因唔同啦。今次咧見唔見到有2set 字形啊？咁啱整到個2set 字形，2set 字形就 alternate 啦。所以 AB parallel CD， 我哋今次就唔係用 corresponding 啦，今次用 alternate angle equal。OK， 唔同嘅樣咧係要用翻唔同嘅原因嘅。就算你證明到同一個結果都好，都係平行線都好，但係你冇用錯原因都係會錯嘅。OK， 呢一課就係考呢啲嘢，呢一課就係考呢啲嘢，就係你唔可以係唔同，即係明明得出同一個答案，但係你中間嘅過程錯晒咧，用錯原因表達錯咗咧，唔好意思，都係當你錯嘅。OK， 嗱呢個一定要知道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好鬼麻煩嘅將會啦。咁我哋仲有最後一隻嘅，仲有最後一隻嘅。咁就等陣啊！嗱，最後一隻係點樣樣嘅咧？冇位做添，咁不過都做到嘅。嗱，查一查先，就係咧呢個。我講呢個 A 啊，呢個 B 啊，呢個 C 啊，呢個 D 啊，呢個 E 啊，呢個 F 啊。OK，呢個 G 呢個 H 啊，好冇？嗱，咁我當呢個72啦，呢個108啦。好啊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由於angle AEF 加 angle EFC 就會等於72加108，咁啱就等於180。嗱，如果呢兩隻角咁啱係等於180嘅時候，所以 A boy 就會平衡翻 C dot 嘅，就用 INT angle、interior angle supplementary 咁樣去表達，就證明到呢兩個咧就係一個平行線咯，就係咁嘅啫。你有需要自己 mark 翻低。